係會係喺10點半就會開出第一班。
嘅話，因為嗰度單落去嘅，希望你唔會穿啊！呢個真係唔好彩啊！希望你。就係頭先嗰個位啦，係咯，就係鄧志峰嘅頭先嗰個。右邊個膊頭一定要壓喺下邊過啊嘛！哎呀，好耐過唔到喎！
啊，而家就睇到佢啦。你睇後面幾靚，呢個就愉快 OK。因為我都覺得係啊，叫公雞隊我睇到個都要求嘅。係咪就着公雞衫啊？係啊，咁我喺度一擺。
享用咁豐富嘅晚餐㗎啦。咁我哋咧就應該會係喺10分鐘之後可以開始我哋嘅頒獎。打咗㗎啦！係真唔係啊？打咗㗎啦！真係假啊？然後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好唔好啊？好。睇下件事，咦？仲未打？仲未打？OK 嗱，睇埋速波，我哋就正式開始。之前咧，我哋有請 Canada 就係大家好。我叫许根仁，香港第3座。今天我们很高兴，你们参加香港第3座第2次高尔夫比赛。From now English. Our objective of this event is to show our sincere thank you to all of your support throughout the past as well as promote and enjoy the sport. Today, we have the unity of our valuable customers, business partners, PGA members, AGA members, co-organizers, and our staff to complete this successful game. In particular, I would lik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express my gratitude towards our valuable customers and business partners. Thank you again for your support. At last, hope you all enjoy what we have prepared for you today. Thank you. 多謝。多謝Canada。而家我哋有請 Hong Kong Industrial Limited Executive Director Mr. Kenneth Lee 翻譯，為你行得嚟行翻。喂，大家好。原本我係諗住同阿 Canada 翻譯嘅，但係因為佢嘅國語咧就都 OK， 咁我諗就會短好多啦。其實今次即係當然亦都我哋係第2年搞啦，咁好多謝咁多位嘅嘉賓同
咁同埋我哋嘅 organisers 同埋所有嘅包括 AGA、EGA 所有嘅朋友今晚嚟臨我哋嘅歌同埋晚宴，咁呢度真係衷心感激。咁同埋我哋嘅 customers， 即係我哋嘅客人咁多年嘅支持，今晚希望大家可以玩得開心啲。咁另外咧，就我哋亦都可能你哋見到我哋有啲紅色衫嘅工作人員啦。咁其實就亦都要同大家講下，因為我哋本身係做 retail 啦，呢啲係真真正正係我哋鋪頭嘅同事嚟嘅。亦都今次藉著咁嘅機會咧，可能佢哋會有啲做得唔係太好嘅地方，但係希望大家包涵，亦都俾一個機會佢哋可以接觸下真真正正喺歌嘅一個流程，亦都係好難得嘅一個機會。多謝。有咩招呼唔到嘅，就請大家多多包涵。今晚大家就玩得開心啲，飲多杯我啲啤酒我同大家乾杯。好，啤酒一杯，哇，成杯嘅喎。唔係俾阿肯亞神。肯亞神。咁乾杯先。要乾杯嘅嗬？係啊。咁日本式嘅咧就要隨兩乾杯嘅。好，大家飲多杯，乾杯 ，Cheers，Cheers，thank you。乾杯。乾杯。全場咧，所有嘅禮品獎品加埋晒咧，其實康康時裝區係非常之難幫，係總值咧係超過40幾萬。咁所以咧，記住一定要留喺度學，我哋一陣玩嗰啲遊戲咧，全部係對制，即係話如果贏出嚟嘅時候咧，就成個都有獎品㗎。咁就而家咧，我哋開獎之前咧，首先玩一個好驚喜嘅旺下樂節，因為我就希望咧每一個隊員喺你自己嗰度咧，就大家都要即係認識下啦。打波我哋係希望認識到朋友㗎嘛，大家咧就可以旺一下先。咁而家我哋第一個遊戲咧就係啤酒比賽，我哋要用飲管去飲啤酒。咁每一組咧，每一個隊咧就派5個人上嚟。嗱，記住，如果一隊贏咗係成隊嘅隊員都有獎品㗎嚇。咁而家每一隊派5位隊員。男隊咧，每一位派5位隊員上一上台。每一隊派5位隊員，跟住同我講邊一個係 captain，OK？ 5蚊請派5位，啤酒，用飲管飲㗎嚇，我哋要夠快。嗱，呢杯啤酒咧都唔算係好大杯嘅，我哋其實佢都係warm up，而家係warm up，第一彎遊戲啊！每一組3位排咗隊先，唔該。食麻蚊請就第最早報告嘅，跟住係咪雞仔啊？雞仔報告。雞仔有報告，我平喎。一挑喎。跟挑，喂，呢啲係循環班嘅喎。跟挑23個。嗱，咁第一位飲完晒之後咧，即刻褪翻去後邊，第2位就開始飲第2杯，要用飲果汁嚇。飲完係啦，飲完晒咧第3位，飲晒最尾嗰個飲晒唔係隻杯舉起好唔好？咁啊 Ken 你幫手做評判啊，睇下有冇人鬧啊嚇？咁好難做喎。咁一陣埋你先啦。嗱咧，佢份咧係溫爺嘅，溫爺嚟嘅 ，OK，cash 嚟嘅 ，OK。嗱，
有興趣啊嘛？嗱，開始準備，搞掂未？嗱，咁我哋留翻下，我要揾個落台已經係啦。咁你嗱，我哋準備咯喎。阿 K， 你不如開始叫1、2、3喺度重複。1、2、3。跟住嚟講，唔好意思。或者杯，或者杯。因為另外咧，葉德榮唔好攞起個杯住，係啦，唔好意思啊。1、2、3。第1名係雞仔隊，第2名係燈車隊。咁咧第1名咧就將會獲發呢個贊車咧嘅200蚊 coupon cash coupon， 第2名就會有100蚊嘅 cash coupon。咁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交俾係杯打。多謝多謝。第2名就係燈車隊，每人個獲100蚊cash coupon。第1名係有200蚊 cash coupon 嘅。好啦，大家聽到啊，型男作女服裝演繹。嗱，大家咧着住 Hong Kong Design Trading Limited 佢哋所出品嘅衫咧，大家都係咪變咗做型男作女啊？係咪啊？係。哇！你哋真係唔醒目啊！今朝早冇人學條衫都唔識學。咁咧，嗱，而家每一組，請劉玉翠啊，可能請你哋停一停，坐低聽我講埋先。咁我哋咧就有評判嘅，我哋有。咁個評判咧就會based on3樣嘅比分。第1樣咧就係話嗰個演繹獎，即係話 model 喺台上面你所行出嚟，可唔可以演繹到嗰隻牌子嘅特質啦？咁第2咧就係個司儀係點樣講出嚟啦？第2咧就會係第2點咧，我哋會團體嘅合作性。第3點咧就係個司儀講嘅嘢同嗰個隊員喺台上表現嘅動作係咪吻合嘅？基本上呢3個條件嚟比分嘅。咁我哋就有4個評判。咁我哋4個評判咧，第3位咧就係 Hong Kong Design 嘅 Executive Director Mr. Kenneth Lee， 同埋第4位 Shadow 喺度。Shadow Hall 嘅 Retail Manager， 咁我哋4位咧，因為佢哋好熟悉每隻牌子嘅特性，由佢哋4位會基於頭先我講嗰3點咧，佢哋會各自評分。咁我哋跟住咧，4隊表演完之後咧，我哋會計一計獎分。每一隊咧都會係有成隊嘅隊員都會有獎品，獎品係好豐富，我講俾你聽。如果第1名咧，每人係會獲。咁個獎品咧係價值1500蚊嘅，每人都會有嚇。第2名咧，每人會獲一份獎品係1200蚊，第3名係800蚊，第4名係500蚊，係全隊都會有嘅。咁我希望成隊隊員咧就努力合作啦嚇。咁而家咧我就會計時3分鐘，2位隊員唔要係artist夾下上台，而artist就喺幕後去策劃，教個隊員點樣去演繹。同埋要有1位 artist 嚟做講解員 ，OK？ 咁我哋咧就會喺3分鐘之後就會請所有每個代表咧就會企出嚟啦嚇 ，OK？ 係咁，我哋開始計啦。行上嚟咪一邊行一邊咪當係撐嗰啲山羊咯。
你行得應該行得呢個登山有咩？咩叫登霄啊？登就登山啊嘛，天嘅山也，唉哇，係咯，冇所謂。你一講。嗱，聽住，嗱，再講一次，一個 artist 係做講解員，另外兩位隊員撞下，咁有1分半鐘時間表演，1分半鐘時間表演。另外咧，再加呢一位評判，因為咁專業嘅表演演繹咧，我哋需要。評判唔好教人喎，評判，你幫佢做評判，紙俾你又俾分嘅。喂，你過嚟先啦，你手喂，你冇人講。嗱，馬小姐，你可以騷擾評判嘅。邊個功能兩呢個唔得，有啲功能咧，係咯，咁啊，大家又咁樣啊，睇做㗎啦，呢個魔術界好犀利㗎喎。唔得啊！我哋演員唔行得啊，真係我唔係我哋仲講，你一人一邊跳喺度，咁啊就會出街嘅，一個班人行過嚟喺中間，簡直係演繹晒雞仔嘅特性。首先就係 active 嘅 A 仔點 active 咧？喺後面講唔多，好笑啊！跟住就係 smart 功能咧就係間咗之後咧就哇！你睇個 swing 幾靚，又先鋒又爽看，哇！真係好靚啲嘅，係啦，跟住當然係 smart 啦，smart 係咩都唔使做嘅，你做件咁樣企喺度 smart 嘅啦，係啦，得，哇！啊呢種好嘢，好啊，一個咁咧，係咪搞掂啦？係喺呢邊冇藍蚊色咩嗰隊咧就已經係準備好啦。啊！攞你帽咁行出嚟似 model 啲嘛？係啊！好啦，其他隊係點啊？喂，你哋超嚟先。點啊？呢個係咩？呢個雞仔啊！雞仔揀咧，我哋就順序啦。咁我哋第一隊咧就係登挑，第一隊登挑先。咁咧，登挑等陣先嚇，有冇音樂準備好未㗎？佢哋嘅講解員係金慶賢金。講咩啊？喂，留意點玩㗎？搞得係嘛？開始啦！哇！你睇我哋啲隊員幾有型一個咁高，哇！真係好嘢！請一請啲膊頭，請下佢哋。唔得㗎，你咁攞得啊！喂，轉下個身先得㗎。好啊！咪老實實啦，我真係幾分鐘冇所謂。其實嗱，前幾嗰隊都可以好幾分嘅喎。可以啊！我哋唔俾錢一隊嘅，哇！係咪先？其實咧，正話佢我覺得行得好好。點解行得好好咧？正話我覺得佢兩個人點行啊？好似爬緊山一樣嘅。點解爬山咧？因為咧，佢哋着緊呢條登挑，挑者係山也，登高就登挑啊嘛。嗱，唔信我再行多次俾你睇下嗱。哎呀，好嘢嗱！
爬起山上登跳啊爬山啊，我覺得好好啊。OK， 好啦，請各位評判咧就俾分啦，各位評判俾分。咁重判咧，因為佢係真挑隊，所以佢唔可以今次咧就唔會俾分嘅。我哋一仲會攞個 average 嘅，你放心下。好啦，第二隊請準備咧就係 Munching Wear， 第二隊請準備，等一等啊，等一等先。好似冇0分嘅話，你俾0分係嘛？我咪拉咗走人啦。咪住先，喂，你做咩喺度偷睇人哋俾分我扣你㗎？再講。喂，正妹。好啦，嗱，請睇等下，到跟落嚟賣 Munching Wear。平時夠晒靚仔㗎啦，着埋咧色彩鮮豔啊，夠晒 fashion 嘅，溫馨人咧更加信息大增。嗱，佢而家喺個 P 台嗰度準備開波喎，試緊棍啫。OK，Evan， 今次起身啦，一棍好榮溫，準備着住溫馨人咧幾有信心咧each man fashionable。哇！呢個波咧雖然打咗落水堂，但係你睇打出嚟嗰個信心啊！最緊要就係着住呢套衫俾到佢信心。所謂啦，溫馨人日本製造打波都唔會邊理球到。OK， 跟住我哋嘅 Esther， 我哋嘅另一位球手又係着住溫馨人全天候裝嘅，打出到嚟咧咁啱嗰場波咧，就一日都要經歷4季落大雨啦！而家Esther 落大雨哇 heavy rain 啊，跟住好 windy 喎，大風吹啊！哇 very windy 好大風啊！但係佢充滿笑容，仍然都係着得溫暖嘅同埋咧溫馨嚟嘅特色咧就係快乾嗰啲衫，落大雨落雨咧出埋汗咧都唔驚嘅。好 ，Esther 自己球俾你打下，高永溫嚟啦，準備嗱 ，confidence with 溫馨嚟啦，高永溫溫馨嚟，一支棒。哇！呢一隊嘅時間上得非常之準確，啱啱好就停啦。第三隊準備咧就係雞仔啦，咁雞仔咧就係劉玉翠會做講解員嘅。各位觀眾你好，係啦，冇錯。而家 Carmen 同埋 Nancy 將會同我哋演繹雞仔。雞仔嘅讀音係，我唔知有冇讀錯，係 Lacoste。OK， 冇錯，佢哋係完完全全咁樣演繹咗雞仔嘅特性，係有3大特性。首先係主動、好動 ，active。冇錯，呢個你講嘅啫，着咗 Lacoste 嘅衫，完全係保障我嘅動作。跟住就係功能性，functional。呢個 swing 嚟睇下。哇！又防風又防水又爽汗，幾靚啊！係波咗，嘉文跟住點啊？清完之後我哋 cut 嘅噃 ，Nancy 幾同我哋 LPGA look 啊，簡直有入咗 ，Bernie 嘅，大家睇唔睇到係 Bernie 啊？好啦，第3個特性就係 smart， 係乜都唔使做，只要你就喺度 Lacoste 嘅衫自然就會覺得好 smart 嘅。多謝 Carmen 同埋 Nancy， 呢隊真係好專業喎！好啦，我哋係啦，會俾1分先啦等等。我哋最後一組咧就係卡卡人軍，咁咧呢個主講人咧就係由呢個咁酷嘅林敏聰先生。咁我哋可以準備啦。好啦，咁又到我哋睇人班嘅出場啊，睇人班咧就係由呢兩個公司創辦嘅，就係 Mr. Carter 同埋北小姐，嗰兩個。北小姐係應屆嘅環球小姐，咁身穿呢件 Carter 北呢件戰衣咧，係原價就36萬嘅，而家就係折咗都要18萬。呢位阿張咧就以前係做 G 科嘅，佢差點係0。試睇下擊球嘅姿勢，冇錯啦，係相當之扶喐嘅。最多卡卡人北咧，有兩公婆搭檔咧，就可能啲前發嘅，冇錯啦。做啲親嘴嘅動作，哇！佢兩公婆屋企都係咁樣親法嘅，所以而家都未有細路哥嘅。做一啲準備有細路哥嘅動作嚟睇下你。
哇！佢兩個咁都以為就係行埋就係有㗎啦，真係冇錯啦。做到跟住，咦？呢隻紅帽係好似喺台灣見到電視係有人戴喎。阿邊？冇錯啦，所以從佢做呢個賭片嘅手勢嘅。好啊！我哋呢個租呢件衫咧，亦都唔簡單㗎，佢係防水、防塵同埋防彈嘅，冇錯啦。陳水扁嗰兩件衫，多時咩？小心啲俾得啦。原來佢嘅過款咧係佢嘅啱啱好嘅湯款嚟㗎，佢真係好啲㗎。嗱，呢度稍等一陣啊嚇，呢兩稍等一陣，你袋咗你嗰袋嘅咧就攞埋。啊，好啦，你翻去先啦，我哋要計分。我哋咧好啲，因為每一隊咧每一件衫都有各有顏色，咁所以咧就都評判需要啲時間。我哋啲工作人員需要啲時間咧去所代表隊員嘅衫。而你哋自選服裝咧，其實我哋就選出咗3位咧係全場自型服裝獎。咁佢哋每人咧會獲得一份咧價值3640蚊嘅獎品。咁而家咧，我哋首先頒咗計分之餘咧，我哋頒咗嗰個個人獎先，好嘛？請阿鄧志峰幫我哋頒個人獎嘅。個人獎係啦，咁第一位咧就係 Mr. Hui Cut Ching， 係 cut 真係乜嘅。第二位咧就係新囂代表 Mr.蘇先生。第三位係 Munching Wear 嘅 Gillian Lai。係啦，咁呢3位咧就佢哋今日係得咗呢個個人全場自型服裝獎。係啦，仲有第三位係上埋嚟，係啦，3位一齊啊！有冇分㗎？冇分嘅。你話等陣先，3位一齊影翻張相好唔好？攞住就明啦。係啦，你正中間啲好唔好？你正中間啲。我企呢邊，水喺中間啦。兩個女仔中間，係啦。佢先生咧為我哋講幾句，講一講頭先嗰4隊，講幾句先嚟聽，即係俾少少意見好嗎？唔使講啦，最能夠表示嗰個名嘅咧，就肯定係燈囂啦。其實咧，我真係以為咧，想代表嗰啲牌子咧，企鵝出嚟嗰個個都知。冇嘅，公雞啊都有學到幾好嘛，所以公雞都幾少翻嘅，啊公雞都係少翻。保型啊？唔係你耶極都係都爭啲㗎啦。唔係其實咧就應該咧就由佢哋嘅佢哋老闆講，佢哋真係你哋嘅衫有咩特別嘅好處。因為我聽咗每人咧都唔見到呢啲。每人攞件衫可以講晒出嚟。哦，係啊，有呢個。好啦，有成績咯喎！雞仔啊，一上嚟一揾到2個女仔都唔啱㗎啦。講明係雞仔啊嘛，大佬！你揾到2個雞乸上嚟做咩咧？啱先，做企鵝呢啲企鵝姿態都冇，雞仔又應該揾2個雞仔揾1個雞乸上嚟喎，所以諗翻下咧都係燈囂比較好啲嘅係嘛？我開心自己燈囂啊！我俾咗分啊，因為我唔 suppose 俾嗰個燈囂分，佢哋個個都有俾燈囂啊，俾咩我冇俾到㗎，啊呢度可能扣到好多分嘅。喂，呢度好似雞仔都冇喎，雞乸啊有喎，雞仔冇喎，雞乸咯，嗰個雞仔。咁第4名咧就係實至名歸啊！係啦，實至名歸嘅燈囂啊！第4名係啦，成隊人出嚟攞獎啦，攞獎品，每人攞份。即係我哋代表係包尾，真係好羞恥，真係好對唔住。唔係
係咪係第4名啊？真係。咁多嘅。每人一代，每人一代。其實燈標隊咧有獎攞咧已經算係偷笑嘅，因為佢根本咧佢哋犯咗規啊！話明每隊派3個人，佢哋前後有2個人講嘢，2個人出去行 catwalk，所以咧佢哋又犯規嘅。鋪咧即係鋪，第4名就好好聽啊！偏要講後尾個，你係老實，你都唔係咁戇居啊！其實我咧企出嚟先咧係最蝕底嘅，都唔知講乜差嘢。人哋越睇越精彩喎，我哋越睇越謝喎。揾一個最唔識講嘢嘅去講喎，咁啊梗係死啦！嗱，咁呢個咧就我講啦，你仲講？我想講到今晚啊！好啦，嗱咁咧企埋啲我哋影翻張相先，好嘛？合照一齊。後邊少少係啦。得個啊！星威啊隊，咁佢嘅分數咧就74分。可唔可以或者企夠少少係啦，大家係啦，而家1、2、3，而家叫你哋雞仔隊咩？後尾7分啊！係75分啊，第2名，真係不。你太多分啦！你扣完都贏你啊，成條街啊！係。OK， 女士幾前咧？女士幾前面？女士企幾下？都係。係啦。OK，而家1、2、3，唔該。咪自己寫分㗎，雞仔隊。你講我啲評判傻，證實係絕對冇嘅。嗱，成扎雞雞仔隊嘅成績咧係85分，係20分。Channel 方幫我哋頒呢個 BB 獎，呢個 BB 獎咧，我哋係南北場兩邊加埋佢嘅得獎者咧，就係 Miss Ivy Chiu。Miss Ivy Chiu 佢嘅獎品總就係5400。恭喜晒啊！係好有紀念意義啊！我哋呢個 BB 獎係愛嚟去鼓勵投手係繼續努力。唔該晒 Shadow。咁跟住咧，我哋就有請我哋嘅頒獎嘉賓就係 Inside Restaurant 嘅代表 Tony Chow。女子組男場 Nearest to the Pin 嘅得獎者係 Margarita Miss Margarita Zhou 係啦。咁佢哋兩人各得一個獎就同埋一份禮品，總值係4000幾分嘅。我知。恭喜晒！OK。男子 Jack 喺邊度啊？係麻煩你邊一齊。
兩邊一齊嘅。誒，出嚟睇架車呢邊一齊。係啦。另外一位咧都係 Inside Restaurant，Mr. Eric Ma， 麻煩你上一上台幫我哋班跟住落嚟男女子組嘅 Longest Stride。Miss Elsa Tan， 男子組係 Mr. Song Set Man。Mr. Song Set Man。Longest Stride。OK， 打下。咁佢哋都係覺得一個獎座同埋價值超過4000蚊嘅禮品總值。OK， 得個啊，1、2、3，唔該。多謝 Eric， 你先 call 曬，咁佢麻煩你。咁佢咧就係Overseas Division of Design Osaka 嘅，季軍係 Miss Jeannie Wong。佢嘅成績係總綱87，差點17，所以正綱係70分。Miss Jeannie Wong。正綱亞軍係 Mr. 莫裕葵。Mr. 莫裕葵，成功冠軍係 Mr. 宋永狂 ，Mr. 宋永狂，佢成功成績係68分。咁佢會得到一個獎座同埋禮品總值係17620蚊。好。好啦，我哋季軍都一齊影埋集體照啊！其實應該冠亞季嘅一齊啦，影一張正當成績。因為嗰啲冇啲喎。OK， 1、2、3， one more。OK，thank you。Thank you， 恭喜晒！好，跟住我哋就頒總編係啦，就請為我哋頒獎頒總綱成績。總綱成績第3名係好厲害嘅馬可倫小姐，佢打到80分，佢會得到獎座1份同埋呢個禮品總值8590蚊，恭喜晒！總綱第2名咧就係先生，佢嘅成績係73分，佢會得到獎座同埋呢個獎品總值係10040蚊。恭喜晒陳佩。好啦，總綱冠軍係 Mr. Sunset Man，Mr. Sunset Man， 佢嘅成績都係73分。咁因為我哋咧就以差點計算，佢差好少啫，阿波哥。咁啊 ，Mr. Sunset Man， 收單，恭喜晒！咁佢得到佢嘅禮品總值係16470蚊嘅。咁我哋想總綱冠亞季一齊影一張合照。出嚟可唔可以？光都遮啦。OK。Thank you。咁請多謝我啲師傅啊，多謝咩啊，殷志強啊，多謝金明影啊。多謝師傅，多謝金明師傅，多謝啦。使唔使咁平？我哋有請 Mr. Kenneth Lee 為我哋頒發不祥嘅獎項。Christine Chuk。
佢獎座同埋禮品總係4250蚊。好啦 ，Lotus Drive 係 Mr. Leo Year，一個獎座同埋又係價值4000蚊嘅禮品。跟住我哋係靜岡第2名，靜岡第2名得獎者係 Mr. Eric Mac， 佢嘅靜岡成績係71。咁佢會有禮品11230蚊。冇獎杯。咩 Eric 媽唔止打71。係咪 Eric Lam 啊？係啊，係先就邊個 Eric 嘅喎？係嘛？啊？71靜岡71，咁跟住呢個靜岡冠軍都係靜岡71分嘅 Tony Chan， 佢嘅禮品總值17620，價值係再加埋個獎杯。哇！靜岡71，咁係以差點取勝嘅 Eric。咁跟住落嚟咧就係總岡第2名，總岡第2名咧就係 Mr. Gilbert Leung Chee Hiep， 總岡成績係88，佢嘅禮品總值係11650。哇！上年係咪有佢啊？ Defending champion 嚟嘅。上年係 champion， 今年變咗第2名。總岡冠軍係 Mr. Ken Chee Ho， 佢成績係83分，佢嘅禮品總值16470。犀利啦！估到係你嘅。恭喜晒，恭喜晒！咁跟住落嚟咧，我哋要頒發一啲嘅紀念品嘅。Steven Lam， 因為佢今日應該係總岡成績第1，佢係打到成績係74桿嘅。咁不過因為佢係香港代表隊，所以佢願意將佢係唔計分，留翻啲禮品俾我哋。我哋係咪應該要？咁我哋會頒發一個紀念品俾佢。好犀利，係咪13歲啊？好似係啊，13歲咋呢個小朋友，大有前途。Eric 媽同埋 Tommy 揀，係麻煩咧咁多位都上一上嚟啦，因為咧 Hong Kong Design Training Limited 咧好多謝教西裝，佢哋各位咧過去1年裏邊咧就對公司好大嘅支持，多謝晒你哋。係咧，嚟拍張相先。係，跟住。OK， 咁另外咧，我哋都好想今日咧，特別係向一班藝人咧去致謝嘅，多謝佢哋咧，即係過去1年同埋好多時都有支持 Hong Kong Design Training Limited 嘅活動。咁我哋咧就逐一有請佢哋上嚟。咁我哋首先有請徐沛先生、鄧子峰先生、劉丹先生。啱啱走咗啊！哎呀！仲有金慶賢先生、殷志強先生、
林敏聰先生、劉玉翠小姐、馬可倫小姐、謝玲小姐、杜晶晶小姐，請你哋各位上台，都會有一份紀念品去俾各位。係啦，我哋好多謝呢一班藝人咧，一路係即係好支持歌演呢個活動，同埋亦係好支持Hong Kong Event Trading Limited 嘅。咁我哋一齊影一張，係啦，影翻一張。女裝啊！